大家都認到啦，呢個就係寶馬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 解除油門限制。咁呢部呢就係 F1520啊，上車精神到爆啊！可以慢慢踩上去咯，呢度直上，右手邊線啊，直上。喺斜路加速個感覺同以前有冇唔同啊？有，差好遠。直接好多係咪？我都50聲，我覺得聽到。係多咗好多啊！係，而家仲係用緊呢個 Sport Mode。係啊，用緊嘅 Pedal Box 嘅 Sport Mode 嚟㗎，夠晒用㗎啦。即係香港啲路全部都基本上用呢一個 mode 咧都可以行晒，即係慢又得，快又得。我哋試完車咯，咁啊問一問車主先。嗱，裝咗呢個 DTE Pedal Box 對你呢部車有咩改變咗咧？比有爽好多。同埋唔使下下隻腳壓到咁底咯。係。都係掂1/3、1/4就肯去㗎啦。肯去啦。OK。咁上斜嘅力咧，會唔會比以前唔同咗？上斜佢個轉數 keep 到咯，佢會肯上好多嘅。係。會上到咁踩嘅5、6、7千都有嘅。OK， 得明白。嗰架車真係快咗好多，爽咗好多啦。咁同埋個反應都快咗，油門啦。OK， 冇咗我以前要等啊、呆啊嗰啲咁嘅感覺啦。OK， 好多謝晒啦。咁如果想了解多啲，就可以 WhatsApp 翻俾你63709933啦，電話27877943嘅。我哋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係德國 DTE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唔該晒。